咁今次咧，我哋嚟介紹呢一部列車係港鐵2024年推出嘅回力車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就介紹機場快線先嘅，係啦。我都係跟 number 啦，係啦。咁呢個係 MQT1個參分編號，係啦。我開翻閃光燈先。咁我上次係有影到嘅，不過拍片失敗，係啦，出現咗好少少嘅問題啦，閃光燈又壞咗咁樣。機場快線啦，佢呢個嘅即係機場快線啦 ，Airport Express 同埋港鐵標誌，就香港方向嘅，就隔離係咁樣咯。呢啲少少粉紅色係有抹唔甩，算係啦。佢呢度好多警告嗰啲，係啊，就供應商都係九龍灣嗰度㗎，係啦。機場快線都係一個型號嘅啫，就係呢個呢個咩 A train， 佢哋又話係可以叫 CAF train， 唔知係咩嚟啊 CAF， 係啦，算啦，我下次會介紹另外一部巴士嘅，就睇下先啦。咁頭先講咗呢架車去香港嘅，車最28，車廂編號 E107。係啦，咁就睇下車頭先啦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個流線型咁樣啦。集電弓啦，係啦，軟嘅，黑色嘅，係啦 ，sorry， 係啦 ，sorry 啊，咁就有個好象徵嘅標誌啦，好熟嘅，係代表住機場快線嘅。就呢邊啦，就車尾啦，跟住右邊係咁樣啦。呢個得一道門嘅啫，佢真車有2道門，佢少一道門。車頂就咁樣啦，啲車底就咁樣啦，有3粒螺絲喺度。好啦，咁今次嘅介紹就嚟到呢度，下次我會介紹東涌線嘅回力車噶啦，咁下條片再見啦嚇，咁我係1025 LRT 星港機頻道啦，鍾意我條片嘅觀眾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， 以及係訂咗個頻道啦，咁下次再見啦嚇，拜拜。